其實本身都一直有了解理財呢樣嘢嘅，即係我今日化身為一個理財師兄啦。其實我覺得個人理財係重要嘅，咁所以我諗由細都開始不斷花時間去學習呢樣嘢咯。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以呢個身份見面嘅。但係平時係即係邊個會唔會你話好忙？媽咪啊、屋企人啊，幫你搞多啲啊理財定都唔係我即係親力親為幫到實㗎。其實親力親為嘅，因為我覺得理財呢樣嘢要自己去學習。我覺得無論係好與唔好，咁你冇得賴啊嘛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應該要有嘅知識嚟嘅，佢唔係一個即係話啊俾咗人咁就算啦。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咁嘅，因為甚至乎去到你年紀再大啲嘅時候，咁可能你有小朋友咁。你小朋友亦都要自己學習㗎嘛，咁所以我係全部自己理財返嘅。係嗱，但係即係既然有啲心得啊，分享下咩叫理財咧？對你嚟講係對我嚟講，理財就係可以好安定安穩咁樣過完呢一生，然後唔會冇錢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基本嘅概念咯，即係唔好講話賺大錢啊，或者定係點。但係如果你正常打份工嘅話，你想去到你年紀大啲嘅時候都安穩無憂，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一個步驟。咁我覺得唔諗太多，但係平平安安已經係好好嘅。其實對你嚟講最寶貴嘅財產係咩？即係可能你啲歌啊、fans 啊，定係即係錢啊嗰啲咁樣。對我嚟講，最寶貴嘅財產係時間。我覺得呢一樣嘢無論任何人都係，而透過時間亦都可以轉化為金錢。呢個係每一個年輕人我覺得都應該要知道嘅，即係我哋越早開始學識理財投資，呢一樣嘢係好緊要、好緊要嘅一樣嘢咯。即係你簡直係無敵㗎，只要你有時間你就已經贏咗㗎啦。